係咁樣嘅，不過啲酥皮就跌晒出嚟啦。佢應該係做到佢凝固咗嘅，好甜面，括好微辣，35蚊一份。喂，都幾大份喎就嚇，幾好玩嘅喎。嗰啲地圖係真實嘅喎，淨含量100 G 乘8，咁即係800克咯。咁114又唔係貴喎。各位早晨啊，今日係放假節假，今日星期日嚟嘅，終於同老婆過嚟飲下茶啦。我哋都好耐未飲過茶啦，有幾耐未飲過茶？好耐啊！我哋就嚟呢個叫千燈盛會，咁喺千燈湖嘅。咁我哋嚟到茶樓啦，咁啊都幾火爆啊！嚟偏廳呢度啊有位，去大廳嗰度睇下啦。譬如偏廳，咁啊正前方就係大廳，我哋過去嗰邊睇下。啊，點解會發現到呢個茶樓咧？就係我喺社交媒體上邊睇人哋啲評論發掘翻嚟嘅。通常咧嗰啲先至係最好㗎，因為冇推廣啊嘛。呢度就係佢嘅大堂，幾企理喎，仲要叫號添。呢度就係大廳啦，哇，夠晒大！嗰啲唔影得。之外仲有海鮮餐，2人餐2688，就有呢啲嘢食嘅。又或者商務餐啊，1300蚊10位用，有呢啲嘢食嘅。咁啊，該有嘅都有啊，牛腩啊、魷魚啊、蝦啊，呢個講緊最平呢個餐嚟㗎啦嚇，企理非常企理，唔錯唔錯。呢邊咧就係我哋坐嘅偏廳咯，咁都有地氈各種㗎，同埋即使唔知而家算唔算農曆新年期間，都係冇加收服務針自飲嘅。通常我哋去飲茶咧，茶樓都會提供1包或者2包咁樣啊，大多數都係會啊嚇。咁啊，我哋就唔飲呢啲㗎啦，唔係特別唔好，而係咧人哋送咗呢啲咧唔飲咧就唔俾面嘅。單重呢個係一個汕頭嘅同事俾到嚟嘅嚇。咁我飲過幾鋪都唔錯嘅。而且咧，佢獨立包裝咁，你攞出嚟又方便啊嘛，自斟自飲幾過癮㗎。好香啲茶，咁咪洗一輪先。斟緊嘅時候咧，都有啲荔枝木嘅香嘅。我哋第一輪啊沖到個茶咧，都會攞嚟洗下啲碗筷啊咁樣嘅，咁就洗咗啲塵嘅啫。其實最主要都係，我都睇過一啲博主咧洗咧，係等落個膠兜度洗，其實真係唔好搞啊！嗰個膠兜咧你唔知會發生過咩事嘅。如果你等落嗰個膠兜度咧，個膠兜咧係俾你嚟接啲污糟水嘅咋，係啊。咁如果香港嗰兩個茶樓咧，蓮香樓同埋六安居啊，好似係啊嚇，佢就會有個鐘嘅，咁都其實都 OK 啲，但係通常其實都最好唔好啦嚇。但係你個膠兜就千祈唔好鬼滯啊！用膠兜裝嗰啲水就不如仲肉酸過唔用公筷嘅，係啊。咁嗱，我哋洗完啲水咁啊，倒喺呢度。咁啊，如果係有稍為低檔少少茶位冇咁貴嘅茶樓咧，佢就俾個膠兜你，個膠兜就係我先頭講嗰種，啲純粹係攞嚟接水啦，同埋嗰啲茶啊，呢個咧，呢個擺落去嘅啫嚇。甚至乎咧，有啲碗筷外邊咧，仲會有一個包住佢嗰個膠紙嘅咧，放垃圾嗰隻嚇。甚至乎載住啲有啲人塞個煙頭落去都見過嘅，所以大家翻到嚟記住唔係搞啊！你寧願唔使好過喺嗰度就。細細壺幾好喎，咁樣自斟自飲。呢個係鳳凰單重，啲茶湯都幾靚啊！而家老婆咧，佢漏咗個手提電話喺架車度啊，咁啊而家走落去攞咯，都唔知佢搞唔搞得掂啦嚇。咁我啊嘆住茶先。沖好嗰壺茶咧就會咁樣嘅，咁啊擺喺度慢慢嘆咯。
咁啊，有人中意啊充滿啲，有人中意冇咁充滿。我哋呢啲冇乜講究嘅咧，就冇所謂嘅嚇。睇有咩食啦！我哋今日咧打算係嚟飲茶嘅，就唔係食飯嘅。咁當然食飯都有啦嚇。呢個係菜牌嚟嘅喎，唔通冇得飲茶？係喎。如果有咁嘅情況咧，你可以用你嘅手提電話掃一掃面前呢個曲，掃咗之後咧就會知道而家有咩嘢食㗎啦。個手提電話喺個老婆嗰度啊，咁啊冇辦法啦，只能係等一等。咁如果係飲茶飲唔到，食飯食咩好咧？都係茶點裏邊㗎。咖喱牛肉菠蘿包、薑汁雙皮奶呢個小嘢，三文魚水餃有趣喎。呢度先至係點心。嗱，我嚟之前咧，唔係話喺社交平台睇見有人評論過佢哋嘅，係會用好食嚟形容呢度㗎嚇。咁係咪真係好食咧？就真係要試過先知啊！艇仔粥啦，就係我哋比較傳統見得到嘅。仲有香檸手工葡撻、大油條、金網韭黃鮮蝦煎餃。老婆中意呢個，呢個可以。仲有蛋散啦、薄撐10年陳皮紅豆薄撐喎，同埋仲有呢個好耐都未食過嘅榴蓮天鵝酥啊！睇上去又幾有創意。仲有紅米腸啦，腸粉都有咁多種，有6種、7種，輪膠糕又有。咁啊可能會食翻啲傳統啲嘅吧，牛肉球啦，好耐未食過啦。哇，鳳爪48蚊一份，貴啲喎。牛香草肋排都有喎，黑松露貢菜餃又有。你咧？認得路得啦。係啊，認得條路啊，即係個車都開得到係咪個鎖匙？開到。啊，咁就得啦，都幾醒目㗎。行到去嗰度得。係啊，唔使㗎，你行到近嗰度佢自己會開㗎嘛，睇下食咩。不過好得意啊啲點心。洗未㗎？全部洗過晒㗎啦。係啊，嗰啲茶渣嚟嘅啫，冇問題嘅。係啊，全部洗過晒㗎啦。咁你睇下食咩啦嚇嗰度。你睇咪食。聞啊香喎呢個茶，飲咧就冇咁多嗰啲化學嘅味，就香就有，但味咧就都係茶味。好耐未飲過茶。真係好耐。飲過茶。牛丸啦，係。我媽話齋最舒服都係飲茶。係啊，最舒服咪飲茶咯。坐得舒服嚇，咁嘢食咧就唔好太差。價錢亦都唔好太貴，咁又要就腳，咁但係咧，而家越嚟越多廣州人啊，會過嚟佛山呢邊飲茶，其中一個嚟得最多地方咧就係千燈湖，會坐得幾舒服之餘，仲要價錢其實又唔係太貴啦。仲有你喺路上見到咧係好少人，但係其實咧全部都喺個地下停車場嗰度，先頭入嚟嗰陣咧爭啲塞車添。另外咧，呢邊停車都一啲唔貴，5蚊1個鐘。先唔好講餐廳會唔會免停車費啊嚇，即使唔免，也就係5蚊1個鐘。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就喺呢一度藍色呢個點，附近有好多唔錯嘅餐廳。最近嘅地鐵站叫金融高新區，應該係啦。咧仲有我更正，應該係最近嘅地鐵站係薭江先至啱啊嚇。喺呢度過去。揸車連唔塞車8分鐘，行路你就最好唔好啦。不過就算真係要行咧，因為會經過千燈湖啊，都有啲靚景，其實都唔錯㗎嚇。數碼點餐，今日你發版啦？你發版？我發版啦。點餐，因為撳咗咧，你先知道有咩食嘅，淨係睇張單咧，未必一定係啱㗎。有嗱，該有嘅點心都有，同埋佢會寫埋價錢㗎。蝦餃啊，蝦子葱油撈麵啦，避風塘蘿蔔糕啦，和牛包啦，喂呢個好喎，同埋仲有黑蒜菊花燒賣添。下邊呢啲係傳統嘅墨魚汁水餃、小籠包，喂幾正喎喂！飲落都幾舒服啊！原來咧鳳凰單種茶屬於烏龍茶嘅
一種嚟㗎嚇。咁啊，潮汕嗰邊啊最多出產啊，係青茶嘅一種嚟㗎。咁咧佢咧就係香啊，好香嘅。潮汕同埋福建都係種好多茶係啊，好多茶出產啊，啲觀音冇錯啦。咁點解叫鳳凰單叢咧？原來咧佢就係嚟自鳳凰山而得名嘅，佢就係要喺嗰個山上邊產出嚟嘅。最著名嘅品種係呢個人哋送嘅啫，咁咯。咁啊最出名嘅就係一個叫鴨屎香嘅檸檬茶，係就係大多數用嚟做檸檬茶，鴨屎香嘅茶，聽個名好似好奇怪咁樣。因為我哋都係飲呢啲類型嘅茶。係啊，青茶呢啲咁樣會比較消滯嘅啦。有啲老人家都係飲啲黑掹掹嗰啲。係，即係黑到豉油咁色嗰啲。普洱。仲要話幾多年？因為嗰啲茶發酵過。發酵過，呢啲就冇嘅。咁啊，至於嗰個叫鴨屎香嘅茶咧，其實屬於一種叫銀花香嘅品種。咁啊，你哋香港觀眾，如果你哋去嗰啲奶茶店咧，好多都會供應得到嘅啦。嗰啲味幾舒服嘅嚇，幾舒服嘅。原來鳳凰山係位於呢個潮州北部啊，佢海拔比較高，海拔一高咧就會有好多雲霧啊，有雲霧啦，咁自然咧種啲茶咧就靚啊。所以先頭老婆所講話點解福建啊，又或者係潮州嗰邊啲茶會比較好。雲南冇錯，雲南都係，雲南就主要係普洱茶，冇錯。其實福建嘅嗰啲茶都幾靚，但係有一排佢就係嗰啲鐵觀音咧。哦。做反正即係為咗利益就做。藥刀啊，各種咁樣。其實我哋好中意飲鐵觀音。係。咁啊，今日就試下呢個啲茶湯都幾好啊嚇，都第2輪㗎啦。送上嚟嘅就係水牛奶酥皮包，係有3個嘅。咁但係因為佢因為綠色啊個面頭，所以叫清新水牛奶酥皮包。咁究竟係點解清新法咧？啲酥皮包即是香港觀眾所講嘅菠蘿包。我哋廣州啊或者大灣區呢邊廣佛啦唔叫大灣區，就叫翻酥皮包嘅嚇。咁佢裏邊應該係包住一啲水牛奶咁嘅，係先嚟食甜嘅好唔好啊？食下先啦。咁佢呢度摸落去咧都幾鬆軟㗎。上邊呢層就係酥皮，不過佢酥皮係綠色㗎喎，好有趣啊！究竟搣開會唔會寫晒啲水牛奶出嚟咧？冇。係應該係唔會嘅。佢哇係咁樣嘅，不過啲酥皮就跌晒出嚟啦。佢應該係做到佢凝固咗嘅，但係啲酥皮就寫晒出嚟咯。最好食嗰一次係邊度咧？我今日先睇翻嗰條視頻。哦。蓮香樓啊，番禺嗰間啊，水牛奶酥皮包啊，靚到不得了。係。咁啊試下呢個。係真係水牛奶嚟嘅蓮香樓，仲有人哋手工整。首先佢上邊綠色嗰層咧，同我哋平時食開嗰啲菠蘿包或者叫酥皮包差唔多。中間呢度係奶醬嚟嘅。如果食水牛奶酥皮包啊，最好去蓮香樓。係沙灣嗰間，即係蓮香樓嘅工廠啊。嗰度有間原式嘅嗰間水牛奶酥皮包，真係水牛奶入邊。呢度咧係會跌晒碎出嚟嘅。係喎，今日好多都係青色嘅食物。呢個叫酸湯鮑魚片稻田麵，括好微辣，35蚊一份。喂，都幾大份喎就嚇。那其他的呢？什麼紅棗糕啊那些呢？佢係下邊嗰啲係酸湯嚟嘅。幾別緻喎，係夾啲鮑魚先啊！見唔到啲咁大粒。佢應該係將一隻鮑魚切開咗佢。係啊，應該係一隻。應該係。夾多啲先。咪少人間撈唔到㗎啦。係啊，揾唔翻個鮑魚嘅，你夾啦。然之後就係咪不啲湯咁樣食咗啲鮑魚先啊？應該係夾啲麵。
咁佢啲麵都係應該係手打㗎吧，我估，因為都等咗一段仔時間啦嚇。同埋聞到有冇啊？呢度應該有，同埋聞到啲酸湯味咯。都唔會好濃。哇！個麵有排夾啊，睇嚟你呢個菠菜麵嚟係嘅。菠菜麵，我聞到好香嗰啲酸湯味嘅，好鬼難夾喎，但係。我有一隻。佢呢個應該係2人份嘅。一坨啦，一坨啦。係啊，要快啲夾咗佢嚟食先得啦。已經一坨。捂住啊！佢個擺盤係好靚㗎。哇！呢坨。嗯。同埋嗰啲麵咧好長嘅，呢啲老人家生日好啊，長壽麵啊，夾極都唔斷。會攞呢隻青啲啲嘅。咁咪換個第隻色咯，換隻金色嘅好唔好？邊度攞呢啲麵？咁啊係，唔會攞青色嘅。我哋飲茶咁啊，樣樣試下啦。索飽啲汁嘅喎，佢會索晒啲汁嘅咯喎已經。呢邊上菜都唔算快嘅，可能真係手工做嘅話，我估。試下手工唔做麵先。微辣咯。微辣。首先個湯底係酸嘅，有少少似辣嘅茄藕通裏邊嗰啲茄湯底，係結嘅。少少辣係可以接受到，即使係一個完全食唔到辣嘅人啊。麵係呢種波紋麵，你話係咪手打係都唔出奇啊嚇！你現場有師傅即刻拉就得㗎啦，唔好啦。不過呢種麵睇上去係機製嘅，唔係手拉嘅。咁現場即刻機製都唔難㗎嚇。廣東微辣。其實佢遇到啲湯之後會黐埋一嚿，仲喺度吸緊啲水，咁有咁好嘅。嗰個係咩？三文魚餃子，仲有一個。他說他現在出。個鮑魚佢切到好薄好薄，然之後咧啱啱着熟，一啲韌嘅都冇，完全唔會話辣到你受不了嗰種感覺啊！冇嘅係。酸酸辣辣。酸酸啊，冇錯。我覺得好似有啲太汁咁樣。酸辣甜。即係個金湯，我送上嚟係三文魚水餃，個湯底好似都係酸湯咁啊，個碟好法式咁咯，細細隻嘅，佢似東北水餃咁嘅造型嘅。最後我食埋呢個，應該攞筷子夾。辣唔辣㗎？唔辣。輕微有啲魚味。有啲魚味，嗱似係東北餃子喎。我今日點嗰啲全部好似東北點心咁樣發啦。嗰個麵又青 B B。佢個餃子皮咧係好煙韌嘅，即係嗰啲東北人叫有咬口咯，應該係食到出裏邊有三文魚味嘅，但係唔算係勁濃咯。點都係傳統點心好食，係嗰幾味。今日試下啲新嘅點心啊嘛。咁咪又係嗰啲咩蝦餃鳳。係啊，蝦餃鳳爪。腸粉。嗰啲翻廣州先試啊。因為佢有一啲比較特別啲嘅，睇個樣好睇嘅就試啲新。如果作為一隻餃子嚟講啊，佢係幾好嘅，包得個緊實，好東北嗰啲做法。餡料咧咁啊，梗係唔係傳統嗰種啦。都唔差，有汁嘅，但係就冇韭菜咯。10幾蚊嘅喎，呢個點心。10幾蚊嘅咩？係啊，18嘅啫。係喎，18蚊喎，咁都可以咯。不過就未係好經典。哇！都仲係咁多人喺度排緊隊喎。而家係差唔多一邊停車坪啊。5蚊一個鐘。5蚊一個鐘，跟住每半個鐘頭2蚊，15蚊封頂，即係2蚊任你停啦。
2個鐘頭之後就任你停啦喂，。使乜買車啊？係啊。唉，真係係個人都買部車啦。係啊，二手車好平嘅啫嘛。落嚟我哋就去公園行下，公園定圖書館啊？去圖書館係圖書館行下。氣温又有所下降喎。好多呢啲小店好有趣喎。呢個係手作糖水。好多呢啲㗎。嗯，好多啊！跟住發現咗一個曼陀羅花，呢個係阿楊過同小龍女嗰個花，係啊，但係冇刺嘅，唔知啊。可能嚟到呢度生唔到刺啩？係咪嘅咧？一個居民區嚟嘅，仲有加裝電梯添。咁嘅我哋將架車停咗喺餐廳嗰度，咁啊喺千燈湖呢度行下。千燈湖咧原來係99年開始立項啊，去到都搞咗成10年咁滯，6、7年啦嚇。到17年咧就所有主體咧就已經完成咗㗎啦。即係譬如話佢要挖個湖，因為佢係一個人工湖嚟㗎。咁啊，亦包括附近嗰啲樓盤啊，又要配套啊，即係佢規劃好要起呢個樓盤啊，邊個地產商嚟買？其一，其二要有寫字樓，邊間公司啊就要用呢個寫字樓。譬如話我哋可能會有啲保利啊，嗰啲各個大集團啊，財主佬啊嚟要咗一笪地咁嘅。咁17年咧就卒之都落成咗啦。咁啊呢度既會係一個寫字樓啦，又會有一個住宅區啦。以及係旅遊觀光景點3為一體嘅，咁啊仲有少量嘅購物商場咯。好似我有一個觀眾咧，佢而家喺美國嘅，應該係啊，咁出國之前都係住喺呢度附近，好似話佢又準備翻嚟嘅，好開心啊喺呢度住。我唔先開。樹木又夠多，即使佢係09年立項啊，大家都見到啊啲樹木其實都唔少嘅。咁你喺度行下又得，你喺度揸車咁啊經過停低部車去飲杯咖啡又得。我哋而家就去圖書館定係咖啡店啊？去圖書館。白色嗰度。哦係喎，點解我行呢邊嘅？咁行翻過去啦喂。係。我去正門入，佢話去正門入，有道理。甚至乎你仲可以踩住部單車，共享單車喺度玩。我哋好中意佛山，佛山咧係。即係冇廣州嗰種咧，好多人嗰種感覺。廣州真係太多人。係道路設計又標準，停車場又夠多，得嚟又唔貴。咁啊揸車嚟又得，你中意踩個電雞啊？啲人多啊嘛。都好多親戚過咗嚟呢邊住嘅。係。即使咧你喺廣州打的車咧，佢都係會願意嚟到呢度㗎嚇。唔麻煩㗎，唔麻煩㗎。係一個公園嚟嘅，我哋喺呢度入去。前邊嗰度，而且又有地鐵，咁啊地鐵啊，梗係冇廣州咁密啦。嗯。但係都起碼有幾條。嗯。嗱呢度咧就係燈湖公園入口啊，好多家庭咧週末嚟呢度玩，帶啲小朋友，啲新嘢就係唔同啲嘅，起碼條路都闊啲，停車場都多啲啊。巴士添喎，呢個巴士去黃沙，即係廣州嗰個黃沙。啲唔記得講豉油食嘢幾錢添？豉油食嘢嗰度都唔係勁平㗎，96蚊啊！咁啊，大家覺得點咧？96蚊，新派啦，係啊，坐得舒服。我哋點得新派，人哋有傳統點。有傳統嘅，我哋點咧？樣都係新派啫。又食嚟食去又係嗰啲咩？蝦餃、牛丸。排骨、鳳爪，整碟腸粉粥咁樣，係飯啊食到。今次就試下啲新嘢嘅啫，都還算可以啊！個麵好大碟啊！好大碟，食完就飽咗，冇錯。咁咪啱啱3個點心。3樣都係澱粉質嘅飽肚嘅。好在，所以而家就可以出嚟呢度行下咯。係，一陣間餓又可以走去揾個地方又食下咯。係啦。我哋入去公園。我哋週6日嘅生活。行過一片竹林咁啊，到嘅啦，前邊呢度。呢個係手提電話嘅發射站嚟嘅，呢個係中國移動嘅應該係。你要過嚟呢邊？呢度係呢啲草地咧係會俾市民可以踩落去㗎嚇，係俾㗎嚇，唔好以為草地都踩得，其實唔係嘅，有啲草地係可以踩嘅，包括面前呢啲啦，
咁佢有啲唔得嘅咧，佢會揾個保安看住嘅。因為咧人先係最緊要，草地係次要嘅啫。咁咪平時有維護就得㗎啦，而唔係話整個草地出嚟攞嚟睇，係咪？小朋友咁樣跑幾開心，今晚翻嚟飯都食多啲啊，咁啊好啦。至於外邊嗰度咧就停滿車嘅，咁啲停車位啊，警察先生亦都唔會抄牌嘅嚇，因為咧佢唔係打算用抄牌嚟賺錢嘅，真係起啲公共設施俾啲市民嚟行下玩下，開開心心咁跑下咁先得嘅。咁同埋今日嘅天氣不是太熱，所以就還有怕到，如果到炎炎夏日可能就難啲啦嚇。咁啊仲會有啲人帶啲狗狗啊出嚟跑下玩下咁樣咯，好開心啊！哦，小妹妹跑嚟跑去，哎呀！嗱，啲細路仔喺呢啲環境長大都唔同啦，大佬。係即係你有咁開闊嘅地方啊嘛。係要有咁上下開闊嘅地方先得嘅。係。平時嗰啲生活壓力咁樣行下個公園咪冇晒咯。你要有啲即係啲便民措施又夠。冇錯。城市又夠乾淨。前面仲可以露營添。疫情嗰陣先至開始多咗呢啲舉措。以前疫情未開始之前咧，其實呢啲草地係圍住唔俾人行嘅，其實唔啱。梗係啦，因為我嚟過一次，我睇見有人保安趕人走，咁啊跟住趕咗嗰個人走。慢慢就會個思想轉變。係啊，人有得行先緊要，唔係搭草地啊嘛，你維護咯，係咪先？咁啊交咁多稅做咩？咪係咯，幾開心你睇下個妹妹。但係嗰啲波係公園派嘅還是係點咧？自己買啊！煲都派埋。啊，嗱嗰度嗰啲啊，哦，大街嗰啲啊，買嗰度風箏啊、煲啊嗰啲。係，只要唔好影響到人得嘅。你攞個足球出嚟踢，咁踢到100咁，梗係最好啦。唔好踢到人啦，係又唔會太曬，又唔會太凍。咦，咁樣曬下太陽最好。咩啊？超大嘅圖書館。南海圖書館。比廣州嗰個仲大。廣州圖書館喺邊？港圖咯。喺邊？珠江新城有一個廣州好多圖書館。哦，個波波係呢度買嘅，呢度。至於我哋先頭飲茶就係呢一棟樓啦，叫做智悅優城。咁我哋而家翻去攞車走啦，因為圖書館就唔行啦，我哋都係食飽咗出嚟行2步睇下呢度變化成點啫。週末真係好多人嚟嘅，不過就開咗學就會少啲噶啦嚇。啲小朋友要翻學。開㗎呢度，準備開啦。哦，準備開。係啊，嗱封住啊嘛仲。咁啊週末啊有啲市集咁樣搞下咁咯喎，基本上先開圖書館先。係，呢度就係圖書館啊。咁你可以入去坐住慢慢自己睇下書咯，刷身份證就可以入得到去嘅。嗰一掃你就入得到去，都幾大嘅睇見裏邊。不過我哋唔好嘈住人哋睇書。正如先頭所講，呢度既係一個遊客集中地啦，亦都會有不少嘅樓盤嘅，又有商業中心。呢啲樓價就係咁啦，附近21,000蚊，17年落成啊嚇。佳兆業24,000，有啲係14,000蚊。燈湖嗰度啦。燈湖。千燈湖18,000咋。咁啊呢個貴啲，國際公館3萬貴嘅。哇！萬達廣場係5000幾蚊，佢係14年落成嘅，呢個遠啲嘅啦。有貴有平。係有平亦都有貴咧。係呢個就睇地圖啦。中間呢個藍色呢部分咧就係千燈湖。係啦，睇地圖。你係圍住佢就梗係最好最貴嘅。萬蚊嘅啫。先頭我哋去嗰個啊飲茶嗰度啊，呢個應該係公寓嚟嘅，我估啊。18萬。18萬就有一間，唔係喎，住宅嚟嘅喎。佢寫住住宅嘅，10幾萬啫喎。係啊，即係你可以翻嚟嘅，即係買一間民水民電咁。即係你唔使買大噶嘛，即係都係睇荷包食飯啦，都係嗰句啦。你如果係咩嘅，你又可以買間細，千祈唔好貸款。冇錯，10幾萬啫喎。係啊，10零萬咁你都可以啊。係。睇下你需唔需要呢種就係喺度再配架車咁，幾舒服㗎。配架車300蚊一個月。係，停車係300蚊一個月。係。哎呦，
嚇，仲有飲茶啲書館內部，呢、個叫朗讀亭啊。咁佢應該小朋友跟住嗰個機咁嚟讀咯。至於左邊呢度仲有咪添，應該係做個節目主持人吧。呢度仲勁，有一踩 AI 單車添。啊！小朋友高興到不得了。啊！佢嗰個 mon 就知道佢睇緊咩，好似仲幾好玩咁喎。嗰啲地圖係真實嘅喎，得免費飲水添，同埋仲有洗手間。至於呢個係會議室嚟嘅，即係你同佢講話要帶去洗手間，佢就帶住你去洗手間。呢個機器人嚟嘅。啊！週末啦，小朋友嚟呢度最開心，仲要而家未係夏天喎，到夏天仲多人啊！可以喺度預覽嗰啲書或者雜誌，我掃一掃個二維碼就可以收藏嘅期刊啊！好鬼先進，佢應該係一個由一啲可以接觸嘅屏幕嚟組成嘅。3個咁樣，個圖書館好似係新落成改嘅啫，未曾開放咧，未係全部要開放。咁啊，包括地下一層都係見到佢仲喺度做緊工程嘅，只不過核心部分呢度開咗咁解嘅啫。就係入邊個城市嘅福利。冇錯，城市嘅福利。至於呢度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嗰個公園咯，嗰個大草地啊，剛好經過呢度又見到有條美食街喎。咁除咗先頭嗰啲商場以外，仲有呢啲啦，英龍食府30年老字號食啫啫煲嘅，咁都有客嘅喎裏邊，停車又方便，好多鋪頭都開翻，串串火鍋、重慶麵館，各種都有。都幾多嘢食。係，呢度喺度蒸緊咩咧？燉緊湯啊可能。邊度仲有煲仔飯，老區啊舊街舊巷先多嘢食嘅，咁都仲有啲鋪頭未開嘅，又或者佢淨係做晚市啊，即係宵夜時段啦。我估仲有一隻大肥貓添。佢聽見我講佢千燈湖周邊都有咁多呢啲小店嘅喎，呢個就要轉讓啦。行下行咗嚟就係村入邊添，應該行得翻出去啩？呢度仲起緊屋喎。哇！好舊嘅間屋，聽磚啊，而家要咁樣加固。危房啊！嗱好啦，咁依家咧，我哋就去山姆行下，咁啊買下嘢啊！屋企嘅雪櫃都冇乜嘢噶啦。咁啊喺呢度揸車過去咧，大概係20分鐘左右啦。咁啊到得到噶啦。仲近過我哋屋企去山姆法灣。係啊，近過屋企去山姆啊！個千燈湖啲路啊特別闊㗎嚇，車流量大，但係唔會話好驚恐啊！好多人啊逼住你要開快啲啊嗰種感覺啊極少嘅。其實20分鐘就係等於去到廣州㗎啦。冇錯。山姆就喺廣州嚟㗎。冇錯。呢度喺度做緊咩咧？點解會停晒喺度嘅咧？我等燈啫。可以坐地鐵都得嘅。莒江站同埋咩站啊？金融高新區嗬。係。哦。千燈湖站咯，即係如果食嘢，我哋嗰個千燈湖站。係。車流量都幾大嘅。車流量大，但係佢夠多車道啊。係。標準啊。呢度除咗先頭我哋飲茶嗰度咧，仲有吉之島啊，各種都有㗎啦，好方便嘅喺度生活，都幾夠人氣啊！啱啱開始落成嘅時候咧，呢度就冷冷清清嘅。嗰時我話：哇，金融高新區咁高大上嘅一個名，出到嚟荒蕪到不得了。依家就絕對唔荒蕪，大家睇下面前嘅畫面就知道啦。嗰時起碼20年前啦。因為嗰時啱啱有廣佛地鐵啊嘛，我記得我哋有一次就一出嚟廣佛地鐵站，人都唔多個。係啊，高新區，哇，鬼影都冇隻。而家又唔會啊，好似有前方啲樓咁都入住率好高。不過好多人咧選擇廣佛同城生活啊，咁啊有啲人可能喺廣州揾食，咁啊喺呢邊居住，呢邊生活非常之多。
亦都確實最初嘅時候咧，好多人都質疑呢種行為，覺得喂會唔會你放棄廣州的住宅會喪失咗好多啊咁啊？但係好明顯經過呢10年8年啊，證實到啊嚇事實並唔係咁嘅。至少你睇下而家我哋揸車都爽好多。你喺廣州老城區其實係好難做得到呢種情況嘅。有咩路啊？咩元江路啊、東風路啊，全部都係塞到中山路、環市路、即係東西走向嘅。係啊，冇一條係正經嘅發瘟啦佢。廣州市中心啊。係啊。你起碼有一條路係正常雙向8車道啊，大佬。所以搞到市中心好塞。冇錯冇錯。即係冇一條呢啲咁嘅路啊。係。係咪我又行錯咗路咧？你係行錯咗路，因為我記得成日都係咁喎嚇。行錯10次你嗰度你。係啊，應該上去上邊上邊啊，係啊。去到嗰度兜翻轉頭，掉頭啦。掉頭。佢成日都以為我哋喺上邊啊。係啊，佢而家仲以為我哋喺上邊啊。喂，唔緊要啦嚇，行下就係㗎啦。依度你行錯咗有冇5次啊？好容易行錯啊嘛，因為。喺嗰個掉頭仲要行多次。嗱，我哋仲喺右邊呢個千燈湖公園度兜圈啊。其實應該係輔路。但係唔係喎，又好似可以過得翻去喎。嚇？得唔得？好似又得喎。而家係。得唔得掉頭？唔得啊，唔得啊。前面嗰個掉頭。冇錯冇錯。咁都。都唔使重新行多次。直行得㗎啦。呢度啲高樓大廈都好多，又有廣州銀行啊，同埋仲有幾間外資銀行呢度都有。金融高新區啊。好似你親戚個老公都翻過嚟呢邊開工啊！我早幾日聽佢。匯豐嘅客服。佢以前喺廣州嗰個咩東風路啊。東風路嚇。東風西路嘅匯豐最嗰個應該係叫做嘉和苑係嘛？係啊，嘉和苑好高級噶嘛，以前。而家都好高級，而家都好高級。又近西華路。食嘢比較好咯，嗰度就係。咁但係即係都搬翻，咁但係呢邊就闊落啲咯。弊在你對比西華路同呢個區域，簡直打邊爐同打屎忽啊！嗱，所以咧，我哋廣州人咧就係咁噶啦。寧願西華路殘殘舊舊，都唔中意過嚟呢邊咧。啱先就係咁嘅態度。老實講，你換著俾我嘅話，我都寧願揀西華路，殘殘舊舊好過啦。唔係嘅，弊在人哋你中意揀啫，人哋匯豐唔想揀啊。咁啊係。匯豐係都要離開西華路啊。匯豐就係唔揀西華路。仲揀西華路咩？梗係嚟呢度辦公啦。芝麻糊近咩？真係。貪你真係食碟腸粉平啊！你啲大公司梗係要嚟呢啲地方嘅。梗係啦，哪怕係唔見客嘅客服啊，都係擺喺呢度好啲嘅。頂轉又咁嘅，梗係唔轉啦。嗱，咁我哋行錯路，行錯咗路啦。係，咁就喺呢度過啦。咁因為掛住傾偈。冇錯。唔好教啦，真係要行翻。專心啲啊！專心啲啊！轉右專用道。喺呢度轉右。輔路。係。都係講翻條路，唔好講其他嘢好過啦嚇。都冇問題嘅，大方向係冇錯得㗎啦。最主要一樣嘢，你行錯路你就直接行就係啦，將錯就錯好緊要，一定要將錯就錯，因為地球係圓嘅，唔好夾硬嚟。保持直行，所有車道都可通行，然後400米轉右。紅綠燈道有衝紅燈。按規定車道行駛影相，呢排多人嚟影。我知行邊度啦，而家佢應該係叫我哋行穗鹽路出去係茶滘，再兜翻過去話係咁樣兜。行錯咗一個路口啊，兜得好遠。即係差唔多。你誤打誤撞入咗嚟呢條村，都唔知咩村啦嚇。總之咧，
都幾旺嘅喎又。做內衣啊。做內衣哦，做內衣。以前我有個同學。哦，都係喺度揾食。係啊，做老闆啊，做老細啦，梗係做。係啊。嗱，右邊都見到啦，係。研發生產索衣，即係好多嗰啲內衣都喺呢邊做嘅，做啲廠嘅。係係。150米後向右前方行駛。都幾旺啊！有車。有男同學嚟先係做內衣。係咩？即係個老闆係男嘅。係啊。因為仲要帶我哋去揀，笑死！嗰時真係好。哦，依度出翻嚟。係喺呢度轉入。我呢度有啲印象啦，喺度。有啲印象啦，係嘛？上邊係佛山一環。哦，係啊，我哋就去佛山一環。定係環城啊？反正上邊嗰個。佛山一環。係嘛？係。係啦，嗱，呢度上翻去。400米後向左前方行駛。佢話轉左咁咪佛山一環啊嘛，前邊係嘛？係啦，挨住左邊行，左邊海拔路，如果先頭冇行錯，咪行到嚟呢度咯，係嘛？係。係啊。即將向左前方行駛。哇！鬼火少年，鬼火少年啊！黐線，牌都冇。呢啲。唉，最怕呢啲人。都係唔好講咁多啦。繼續直行1.2公里。唔係佢係機動車嚟嘅，佢唔係電雞。 90公里未止啊！啱先嗰個速度。兜到個圈。係兜咗個圈，行咗個運。因為你過咗河啊嘛。冇錯。你過咗河又要過翻河啊嘛！嗱，而家咪又過翻河咯。係行咗個大運，都好嘅。又翻嚟千燈湖啦，睇見。喺前邊轉左咁啊，仲有20分鐘就到嘅。所以點解話開車比較方便啊？前面紅綠燈路口直行。就好多高樓大廈喎呢度。我記得呢個位之前好似有一次塞車塞到嘔，疫情嘅嗰陣仲要係。而家都有少少塞嘅，而家。半個鐘啊！嗰次塞到喺呢度定住嘅。係啊，行到。仲有好多貨車，我記得。冇錯。唔好行錯，睇住先。係啊，呢度一定要睇住。花都㗎啦。唔係啊，佢就叫挨住最左邊行啦，就唔好最左，跟住呢條線就係啦。唔係啊，去咗花都㗎啦，嗰度掉頭㗎嘛，係嘛？跟住有波子得㗎。即係我哋原先應該係行上邊條立交橋。立交咩？認唔到。一落嗰個立交就已經係歡迎你返到廣州。係啊，歡迎你到廣州來啦，已經。哦。下次記住先。因為太耐冇行呢邊。你唔係因為行錯一個路口咧，就兜好遠㗎啦，因為佢又係嗰啲路啲立交封閉式嘅。終於嚟翻到呢度啦嚇，我哋冇行錯啦。咁啊，大家見唔見到前邊咧有條限高嘅杆？咁佢嘅目的咧就唔俾嗰啲貨車進入廣州老城區。嗱，因為依度咧嗰條一過咗呢個位置就係芳村㗎啦。咁啊，跟住就老城區反正廣州老城區係唔俾貨車嘅。貨車重型嗰啲喎，講緊係大貨櫃啊。係啊。麥豆車啊嗰啲喎嚇。反正你睇下嗰條限高杆2.2米。你嘅只可以呢啲小車過去廣州，冇錯。即係有觀眾問啊，點解喎？係冇得解嘅，冇得解嘅。廣州因為太多車啊，太細啊，太窄嗰啲路。太窄啊啲路。咁啊，唔俾貨車入老城區嘅。嗱，你睇下呢條路，點解呢度會塞車？其實就係因為嗰條橋得2車道，但係你5條車道入去，邊可能唔塞車得㗎？係嘛？就係咁解啫嘛。咁佢逐盞燈放咯，都係會塞嘅。咁有啲唔守規矩，即係喺我入邊最遠咁樣包埋佢咯。可能依個高度有啲嗰啲叫咩鬼啊？房車都未必過得到。係房車都勉強左邊嘅麵包車 van 仔過到咯。佢應該過到啩？2.2米。我哋呢度係4車道，第4車道有紅燈。乜成條路淨係得呢度塞車嘅啫，其他都唔塞嘅。如果先頭行啱路咧，就快啲咁多啦，唔多啦。仲有一樣嘢咧，
廣州城區限行啊，大佬。係啊，即係如果你話佛山車牌最多去到芳村嘅咧，係芳村就一啲都唔限嘅。隧道都唔一過咗隧道過到去荔灣就唔得㗎啦，就唔得啦。罰錢咯，罰錢就咩啲得㗎啦，咁唔係咁㗎嘛。哇！大塞車啦，上邊有。其實就車流量比較大，佢逐格放。好，又通行啦，但係喐都唔喐。嗱，我哋終於上咗橋啦。條叫咁嚟到呢度就廣州㗎咯喎。係啊。五丫口。五丫大橋啊。五丫口大橋。五丫口大橋。咁喺前邊往右轉就去三武，好快。請提前走最右車道。真係車流量好大。佢封咗條車道嘛。哦，即係封咗。哦，係啊。以前4車道咁，我記得好似冇咁4車道嚟㗎嘛。咁都要啊！你要擴闊就要封㗎啦。嗶聲㗎嘛，之前。係啦。哇！呢個導航軟件教我哋入咗嚟嗰個物流園去三武，最初就以為係錯嘅。唔係，因為咧大馬路係行前邊㗎嘛。好塞車。突然間寫住咩物流園咯，做咩轉入嚟嘅叫我哋？係啦。咁但係其實係啱喎，反而。要唔要停車費啊？陣間出翻去。嗰15分鐘邊係收你停車費啊？而且入嚟嘅時候冇抬杆嘅，嗰度照入嘅。呢個係賣花啊，嗰啲各種啊嚇，嗰啲物流園咯，咩都有啊。種花、倉庫、倉庫。哇！啲導航咁醒嘅喂。係咯，買裝下啲花盆啊，咁啊園藝咁咯，呢度就係。因為出邊係好塞車。塞到㗎。嗱，冇抬杆㗎嘛，啱先。佢叫我哋兜呢啲咁嘅路喎，犀利喎。又好似啱喎。我諗前面嗰幾個話唔定都係去三武，都未必唔係嘅。我心諗點解叫我哋轉入物流園嘅？同埋後邊都仲有3部車。哇！啱啊！嗱，翻嚟珠江河啦，呢度應該珠江河啦，嗬？唔係花地河。花地河啊！呢度叫海龍路啊，都仲有8分鐘就到啦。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啦。就唔使行龍溪嗰度咯。係啊，嗰度大塞車啊，可能。嗰度塞到嘔血嘅。快啊！我哋終於嚟到三武，點解又塞車嘅咧？明明啱先睇住都係唔塞車嘅。唔係個個入去㗎嘛？唔知喎。哦，唔係呢邊塞，左邊塞啫，右邊唔塞。我哋往右邊行。不過出嚟嗰陣塞啦。不過出嚟嗰陣可能冇開業嗰時咁恐怖咯。係。但係都唔好得去邊咯，我覺得。係。不過唔好理佢啦，而家入咗去再講啦。咁啊，翻嚟廣州啦。冇錯。呢度嶺南 V 谷啊叫。冇錯。翻我哋過嚟三武超市。冇錯啦，應該停晒喺度嘅。據說下星期就開學啦，所以特別多人啦。今年開學好有趣啊！佢係會避開正月15啊，話要過埋正月15先至開學啊，所以好多地方推遲咯。比第一日好多係嘛？係都多人，但係比第一日嚟到要好。我哋入嚟都係用咗10分鐘左右就慢慢入得到嚟啦。上第一次開業嗰日嚟到係用咗1個鐘頭先嚟到呢個位置嘅嚇，同埋中間已經係想走咗幾次嘅啦。咁我哋而家先上餐吧去個洗手間，同埋食少少嘢先。我哋終於上到嚟2樓，哇，都幾多人喎！週末啊嘛，咁啊同埋真係開學季啊！開學季咧，平時啊唔使翻學咧，中意瞓到幾點冇所謂啦。開學咧就要準時翻學，所以啊買定啲嘢，氹下啲細佬，唔出奇嘅，超多人。同埋入嚟嗰陣已經係冇乜人啦，就係出去係塞車咯。我見到麥芬呢啲應該叫做啊，應該係自己叮㗎啦，嗬。9蚊一個8蚊雞，9蚊。9蚊真係叫麥當勞。我都覺，唔係呢啲靚過麥當勞好多嘅，不過你哋自己搞咯，同埋有烤箱或者空氣炸鍋咯。咁佢但係應該冇菜㗎吧？
1.6蚊哦，佢仲有漢堡專用袋啊，包。或者有啲大廚格啦。呢個係賣緊43蚊9毫。唔錯，呢度真係喺度排緊隊試食啊！你想買藍莓？呢個係智利產嘅，據說雲南嗰啲都唔錯。所以點解話大城市咧仲買到平嘢啦？係啊，我睇嗰啲人哋嗰啲4-5線嗰啲藍莓，哇的咁大，一盒仔咁啫嘛。啊真係可以買到斤啊！我哋佢又60幾蚊斤。嗯。咁啊，而家感覺上三寶好似多翻啲進口貨，仲有榴蓮賣添。呢啲應該係進口㗎啦，係嘛？咁有幾多嚟啊？有幾多咧？8盒裝100g 一盒，一盒就係裏邊細細啲，咁即係800克咯。邊度寫住啊？嗱，邊嗰度寫住㗎嘛？8盒裝，淨含量100G 乘8，咁即係800克咯。800克。咁114又唔係貴喎。好易喎。係啊，又唔係貴喎。買盒啊，我覺得要係114喎。一睇見榴蓮就失控㗎啦，泰國榴蓮佢係咁啊，內地分裝嘅。呢度原來喺度試食緊大雲吞，大雲吞唔啱嘅。之外仲有雪糕，哈根達斯都有啦。哈根達斯睇唔到幾錢啊？係159蚊呢一盒。呢個係會有法國進口啊嚇，8杯106蚊有找，即係20蚊一杯咯，圍到人民幣。咁一盒一杯係有幾大咧？81g，榴蓮抵啲。咁仲有牛奶朱古力啦，同埋朱古力啦。呢度仲有雪糕添，都幾靚喎呢個。呢個係102蚊，哦咁啊貴啲啦。好似感覺上真係多翻啲進口貨喎，好似呢個撻咁。呢個係紅莓撻啊，係咪應該係？呢個上邊寫住法國製造喎。因為我哋其實好多人咧，三寶咧都係想買下啲進口貨，貴啲啲冇所謂，叫咩都試過啊嘛。你如果再係買內地生產嘅就不必啦，係嘛？超級多人，超級多人試食排隊啊！我哋要買牛肉，韓國嘅糖啦。呢個係法國嘅糖啦，咁佢個包裝係喺內地包嘅，個膽係法國運過嚟嘅應該。所以其實喺美國都幾爽喎。美國爽係嘛？你去美國啦咁。因為相對佢哋嘅工資會平啲。係，呢個係事實。呢個就東莞做嘅。即係呢度。但係上邊寫韓文。樣樣都有啲。哦，呢個係希臘啊，下邊呢個。呢個係果泥組合啊，50蚊一箱。咁啊，真係多翻好多進口貨啊嚇！你之前俾人詬病過啊，咁我不如唔入會。我好有多啦。係啊，好有多，仲唔使咁樣排隊啊嚇！有翻呢啲嘢先至啱嘅。真係超級多人啊！大家帶啲小朋友，啲小朋友都好開心，咪好似入咗去主題樂園咁啊嚇！冇一個方向喎。係啊，同埋咧嗰啲車實在太大部啦。可唔可以搞細啲？係啊，我哋淨係買咗咁少嘢，我哋推住架車周圍走。哦，買牛肉啊要係啊，不如你買一間，我睇住部車咧。經過多方考慮啊，個老婆咧就走咗去揀牛肉。佢要慢慢揀，冇問題嘅嚇，就唔推架車過去啦，費事買唔到啦嚇。我哋喺度等佢。剛揀咗呢2盒牛肉，一個係牛肉餡，冇寫幾錢嘅喂。呢個係幾錢？80蚊。同埋下邊呢個谷字牛肉，我哋買過好多次㗎啦。中意食澳洲牛，咁啊108蚊呢一盒。呢度係幾重啊？差唔多1kg 咯，係差唔多1kg。
都話好多麵包賣啊！龍生園之前我買過呢個23蚊呢個麵包，都食咗幾日㗎，連我阿爸阿媽都食嘅，幾好啊！不過實在太多人啦，唔買啦，買咗到時食唔到啊！個個翻晒工，翻晒學，人咧都係為咗買啲肉類過嚟嘅，牛奶啊、肉類啊，因為咧，你如果買同進口牛肉係比較好，係啊，即係唔使諗嘅。我試過上網買好似，好似係榴蓮呢啲咁，梗係進口嘅靚啦。即係佢你喺呢度買咧，佢就有啊，選擇多啲啦，價錢又冇咁貴啦，品質又好啦。同品質嘅情況下，佢係將優。又買咗咁多啦，應該可以擺滿屋企個雪櫃啊，然之後再攞多一盒，費事上網叫佢送過嚟。因為其實都幾抵嘅佢，純肉嘅寫住冇核啦。而家就係埋單啦，都超級多人。至於嗰個 pizza 買唔買，咁多人唔買就算啦嚇，唔買，但係又好似唔係好多人喎又，但係你冇辦法喺呢度食到咧。pizza 係啊，你入埋一件好嘅大 pizza。咪今晚食嗰啲煎嘅蛋得唔得啊？得，好唔買走，埋單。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購物嘅戰利品啦。咁啊，總共使700蚊咯。咁啊有咁多嘢喺你哋嗰度咧，要買呢一車嘢，大概要使幾多錢咧？我覺得美國可能仲平咯。美國平啲啊，牛奶啊嗰啲肉啊一定就係㗎啦。呢啲肯定平過我哋啦，咩芝士牛奶。呢個肯定啊，咁啊榴蓮就應該就我估係相差無幾啊，我估。係啊，因為牛奶呢個泰國嘅，呢個可能差唔多。洋葱就應該嗰邊平啲嘅，我估。芝士肯定係外邊平㗎啦。菜都貴啦，呢度11蚊㗎啦，呢幾棵菜。呢個貴啊！因為冇地方買菜。係啊，今日費事又再去市場買啦。梗係平啦，2蚊。咁啊，下邊呢一箱牛奶咧，呢一箱係德國嘅，咁啊70蚊咯。仲要呢啲菜咧，你睇下，供港蔬菜㗎啦。哦。咁啊，嗰2盒肉咧就收緊係2盒加埋200蚊嚇，嗰2盒。係咯，180。咁啊，呢個你咪當水果咯。呢度係2盒加埋收咗230蚊，呢2盒。600幾啊？700蚊咯，700蚊減啲，係啦。690幾700蚊㗎。咁啊，芝士啊大量嚇，大量。反而個洋葱係最平嘅，10蚊。但係都平唔過市場。咁梗係㗎啦。市場2蚊。台留言話俾我哋聽，如果你買呢堆嘢，大概要使幾錢啦？喺你哋嗰度啊，我講嘅係。即係如果你係話喺市場，你肯定唔夠我哋平㗎。係。如果你話喺呢啲大型嘅超市，可能真係喺美國冇錯。咁但係喺市場買唔到芝士同埋牛奶嘅，係咪？但係又有第二樣嘢買嘅，又有燒鵝啊、大叉燒啊咁嘅啫。即係嗰啲你肯定唔夠我哋平。係。呢啲就可能外國仲平啲㗎。正常啊，好合理嘅。芝士咁你梗係冇理由我喺呢度買法國嘅芝士平過喺法國買呢一嚿芝士㗎係嘛？係咪先？好啦，我哋下集見，拜拜。又嚟到晚餐時間，呢啲就係先頭喺山姆買嘅所有嘢。首先咧，呢個麵包，呢個麵包特別厚嘅嚇，話得2條菜嘅喂。係咁啊，白人飯啊嘛。哦，嗱，等陣先科普咩叫白人飯啊？哦，有個牛肉嘅。咪白人飯唔係咁嘅咩？嗱，呢度有牛肉。鬼佬飯。同埋有雞蛋。咁呢度所有嘢咧，除咗雞蛋以外咧，全部都喺山姆買嘅。就係白人飯啦，呢啲攬住食啦。哇！要點樣食啊？啲牛肉幾多汁嘅估？健康啦嚇。呢條光啲啊，大家睇清楚啲。老婆先頭所講白人飯嘅意思咧，鬼佬飯。冇錯啦，就係咁解。健康。哇！其實漢堡包係健康嘅食品嚟㗎。至於佢咧，就試過呢個啦，就係咁樣1盒有8盒嘅，即係嗰個榴蓮咧。新鮮好食啲。始終都係新鮮好啲。不過而家都 OK。但係咁嘅價錢喎，你要考慮埋嚇。一圍到幾錢1盒啊？咁樣20蚊。8盒。入邊有8盒。哦冇，15蚊1盒。係啊，10零蚊1盒。俾佢食一嚿啊，一嚿大嘅。10零蚊咁都一嚿。仲有啊，係冇核㗎嚇。我哋繼續食啦。哇！食完嗰個烤雞肉仲使食咩？仲有烤雞，係。